哋今日整 tiramisu 呢個食譜，之後就打蛋，跟住就加呢個芝士。哇！呢個芝士真係好貴咯，我想講。係啦，就係呢一隻。老曬啊！呢啲好貴㗎。之後就要壓佢，唔好攪佢，要記得係壓。跟住咧就好似加埋啲蛋黃，跟住咧要分3次咯。攞起，加去，抄，冚，抄，冚。落晒啦。落晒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個唔食芝士嘅人咧就要小心咯，真係要即刻攞紙巾咯。有冇犀利啊？哈哈，我俾大家欣賞下我隻杯，好靚嘅。Mini係隻鴨仔，跟住你越飲佢就會出嚟噶咯。望下佢真係好得意嘅，跟住咧，叮叮。跟住呢個係我哋新買嘅盤，係8×8㗎。而家咧就係將少少 cream 抹落個底度。呢層唔係餅乾嚟㗎咩？係啊，理論上係餅乾，但係咧一定係加咗呢個咧嚟固定個餅乾。哦，漿糊。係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將啲手指條染落啲咖啡度。咖啡咧攤凍，一定要攤凍，咁樣淋落去就夠啦。我嚟。就夠啦，啱好成個其實掂到就 OK 噶啦。佢啱啱好喎。啱啱好。有 feel 喎。一半好似都太大喎。壓一壓多，再壓一壓。OK，佢話要教學示範。佢已經示範完畢啦，我冇影到啊，冇撈機啊。由於啱啱阿瑩冇撈機咧，唔緊要，第2層係要比較厚嗰啲。嚇，夠唔夠㗎？夠。其實都冇啲咩教學咧，就係咁樣抿，跟住又再點，跟住又再擺翻上去。係。原來 tiramisu 都幾易整啊，好似其實我都整到咯。加啦。跟住出到呢個。唔好喺同一個位係咁左右啊！好似魔鏡都唔係好靚。